呢度係16g， 20g 嘅薑陳皮、薑片，加入750cc 嘅清水，再加1湯匙嘅蜜糖。如果係痰黃咳嗽咧，就不宜，或者係乾咳咧都唔適合。嗱，我哋可以開始煮啦。首先咧就將佢大火煮滾，滾起啦，轉細火煮30分鐘。嗱，咁就做好呢一個暖身治寒咳嘅